呢一條唔係你第一條睇嘅 personal branding 片，但係點解你睇完咁多片你都唔行動、唔做或者做唔到呢？因為 paradox of choice 係咩嚟嘅呢？有實驗講過啦，一個 supermarket 佢俾咗24罐果醬人哋去選擇，而且每食完一個果醬之後呢，就會俾1蚊 coupon 佢買，OK 1蚊。咁另一個測試就係擺6罐果醬，然之後都係 offer 1蚊。好啦，你估邊一個賣出更加多呢？答案梗係呢一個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原來咧，人類喺面對咁多選擇嘅時候，佢係會覺得好大壓力，同埋滿足感下降嘅。呢度係賣出超過10倍嘅果醬 instead of 呢個，除咗你買完之後滿足感低，佢嘅銷售量亦都降低。我哋而家生活喺咩年代咧？就係資訊量太多嘅年代。點解你睇完咁多 marketing 片，攞過咁多嘅免費 freebies 你都唔做咧？係因為你資訊太多啦。咁究竟點樣可以減低你嘅資訊量？用一套方法就可以成功做到你想做嘅事咧？我已經將佢寫晒喺本書度，係啦。因為我真係發現咧，好多人係有一門手藝啦，但係完全係唔知道點樣開始，亦都唔知道揀咩方法開始嘅。咁好多人睇完呢本書之後，揾到自己定位啦，同埋亦都 feedback 翻俾我知係有用嘅。咁我都會俾多啲 advice 佢啦，令到佢可以跟住呢本書嘅方向去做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想買呢本書，揾到自己定位，同埋靠 Instagram 去變現嘅話，記得留言變現，咁咧就會即刻攞到我本書。咁希望到時見到你，同埋要專心做，認真做，OK？